有啲想嘔。諗住食雪糕，點知個 culture 我好似一望無際，勁呢個行程咧就被迫要取消嘅。如果你冇咁多腳骨力，你真係要考慮下係咪要嚟。我哋而家就準備去上船，因為我哋要去另一個地方。咁係去咩地方呢？ Positano 係一個喺 Sorrento 附近嘅一個小鎮，算唔算小鎮啊？嚴格嚟講係 Coast 嘅另一邊嚟嘅，即係我哋係 Coast 嗰一邊，而家去南邊，所以唔搭車啦，我哋唔搭車啦。呢個 Coast 咧，佢有全球10大最靚海岸線其中之一嘅稱號，所以我哋今日就一探究竟啦。你張飛幾錢啊€20咯，一個人，個人20歐一個人，呢個價錢好明顯係 over 咗，所以而家咧係一隻船嘅企位嚟嘅。呢隻船咧除咗係有坐位之外咧，一個好似 booth 咁樣坐位啦，跟住樓上仲有一層，即係中環嘅成個啲船咁樣，你可以去上層嘅。但因為冇位坐啦，所以有啲人係真係坐上層坐全程。請問你咩事啊？請問你咩事？我快你暈船啊？有啲想嘔。幾耐啊8、9個字以上。即係我想嘔係合理嘅。大家船係咁樣搖。你好難得見到呢個坐低嘅位，呢個坐低嘅位就係樓梯，我渣到咧好凍啊！發現到好快。好咗啦 Kathy 已經陣亡了，今日由我帶大家嚟到呢個意大利嘅海邊小鎮 Positano。係咪值得啊？暈船都值得啦。沉船都值得。哇！我哋啱啱已經落咗船，因為我哋太驚會成嗰程船咧，我哋會無啦啦會爆滿，所以我哋而家就即刻擺埋會成嗰個船飛先。希望今次可以有位坐。早啲去咯。有啲好爆位，都要坐定。呢個就係我哋啱啱搭嘅船啦，啱啱就話樓下已經坐爆咗人啦，其實樓上都係會坐爆咗人嘅，所以係好黐線嘅一件事。但係你諗下呢一班坐樓上嘅乘客，佢哋係要曬足9個字先可以落船，其實都好辛苦。哇，好靚喎呢度！哇！呢條路好靚。我哋啱啱咧就喺碼頭上嚟啦，沿住左手邊一條小路咧，我哋而家就行緊去一個餐廳啦。其實呢度都有少少行山嘅 feel 係咪？個景真係太靚。嗌咗呢個係 Broken Container Pasta， 跟住呢個就係呢個係咪 mix 嘅 seafood 啊？哦，呢個係唔記得咩魚，但係好食嘅魚味重，跟住魷魚、Tiger Prawn 加 Scampi。哇！其實佢係你可以當係一個放大版嘅長通粉咁長，跟住手指咁長。個完全唔流喎，好香。咩汁嚟？係洋葱汁。哦，ragu 啊，有少少肉粒喺度，但係成個感覺落去係唔係好流，更加有肉香，同埋佢面頭加嘅少少檸檬皮，所以食覺得幾 fresh。你嗰個咧？你都好香喎，其實。個耳皮係脆嘅。但係你冇 carb，你夠唔夠飽？唔夠。可以行呢條樓梯上去。
靚咧。哇，勁嘅唔係講我。我哋啱啱行到上呢個樓梯頂少少，跟住見到呢度，呢個位可以見到好多樓啦，跟住你可以企喺度影相。而呢度有個 spot 已經係望美勝地。我覺得雖然呢度咧真係好靚，但因為佢太多樓梯要行，所以如果你冇咁多腳骨力，你真係要考慮下係咪要嚟。如果唔係都行得幾辛苦。係我真係冇真係我哋幾經波折，行咗條行咗一條長樓梯嚟到呢個位，諗住食雪糕，點知係 close 大家食下雪糕咯，食下 tiramisu，飲啲咖啡咯，都差唔多做晒所有嘢嘅，全部都食過，都係1分鐘。喺邊啊？我喺度。梗係啦，跟你帶我去。太熱啦，真係要食翻啲嘢先得，如果唔係會熱死。呢個係你兩隻味都係一樣價錢啊？咩啊？我想咪叫你揀兩味咯。佢咁樣兩隻味都係1杯5蚊，個勁大杯喎，全部都係。我哋去咗呢個Kind of Sun呢個地方食雪糕啦，隔離有個女仔咧，可能都同我哋差唔多行條樓梯上嚟，跟住佢好似有啲中暑，所以呢個係提醒大家，因為咧呢個5月都仲涼涼地，但係都可以有人熱到要中暑。跟住你諗下，如果再過多一排係幾咁熱，同埋呢度仲要行樓梯，即係好多路都係要行樓梯，好少搭車咯。所以呢度係靚，但係你要量力而為咯，又都等於行山咁樣。Welcome to Soto。喺我哋就快走嘅時候，一嚿黑雲嚟啦，跟住我哋轉頭就會搭船走啦。幾錢咧？佢講擺呢擺料，即係咩？快啲學文嚟㗎。我哋今日嘅晚餐就係決定食 pizza， 但係我哋就唔坐低食啦，我哋就決定外賣拎翻酒店食。本身咧，我哋嗌咗2杯 drop beer 啦，我哋都好好奇佢會點樣俾我哋，因為外賣啊嘛，即係多數啲 drop 係就咁斟落玻璃杯俾你當場飲㗎嘛，所以佢而家就斟落隻膠杯度俾我哋自家飲。我懷疑我哋等完個外賣嚟，我哋都已經飲晒呢杯啤酒。可能冇咁耐。你肯定5 minutes later， 杯嘢飲都飲完啦，但係你望下後面，仲有一大堆人喺度排緊燈堂食。可想而知間嘢係幾咁出名，咁可能真係好好食，好期待喲！買 pizza 街，準備食 pizza 啦！我哋好緊張。我哋而家翻咗酒店房，因為我哋買咗 pizza 食海鮮 pizza。我仲特登加咗啲cheese 上去，佢本身冇啊！好正啊！你 pasta 上面有嘅嘢，佢就喺晒呢個 pizza 入邊，跟住勁哇！嗰間嘢真係超多人排，好彩我哋嗌咗 take away 啫，如果唔係，我哋排到有排等。我哋一人嗌咗一個，可能會好飽，但係呢個感覺上好好食，所以希望可以完成咗佢。我唔知點樣開始好難處理佢，因為咧佢太多汁醬啦。好食，我要專心食，拜拜。今日我哋又出發啦，有你出發去邊咧？今日冇好似咁細，好似搞正你。你去邊咧？可唔可以整翻啲其他組仔？我哋而家去邊咧？咁樣得唔得？我哋而家就準備去另一個島啦。我諗我哋講話，我哋邊邊度咩隔離話特殊區。好笑咩？你覺得？
我哋啱啱就喺 Sorrento 遊上船咧，而家就等緊呢隻船去 Capri 啦。而呢個船程咧就係25分鐘，所以就唔算好長。我哋最尾10分鐘先上船，都仲有位坐，揀。我哋去到再同大家講。因為檸檬係呢度嘅特色，所以每一張台都有個大檸檬喺度，好正。但好似有碌柚咁咯。我哋而家係坐咗喺海邊嘅一間餐廳，因為我哋要食早餐。係今日我哋本身係入邊咧，係因為我哋想去一個叫做南洞嘅地方啦。好不幸地，我哋而家呢個行程咧就被迫要取消嘅。即係唔係取消嘅，我哋去唔成啦。點解我哋去唔成咧？南洞呢個地方咧係一個海蝕洞嚟嘅，啲遊客要入去嘅話咧，我哋係要搭一個好似卡嚟咁嘅小船啦。佢亦都會受天氣影響啦，即係譬如可能潮漲、嗰日大浪都會影響到我哋入唔入到去呢個洞入邊嘅。我哋嚟意大利自然咧，其實已經一早 plan 咗要去南洞呢個地方啦。咁所以我哋咧 keep 住都想問，究竟邊日會開，邊日唔開咁樣啦。好彩嘅係咧，我哋第一日到埗拿波利嘅時候咧，個洞係有開嘅，跟住之後連續幾日都唔開喎。因為咧呢個洞咧，佢每日差唔多9點鐘就會宣佈緊嗰日係開定唔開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都預鬆咗時間，就係差唔多9點嘅時候嚟到呢度，去 centre 問埋有冇開啦，亦都上網睇下有冇開啦。最後根本係冇開，好可惜。咁唔緊要啦，所以我哋睇到食完早餐先，跟住我哋陣間就再去 explore 下 Capri 呢度有啲咩地方好去啦。排緊隊搭氣步卡。我哋啱啱就搭咗纜車上來，好神奇嘅係嚟到呢度竟然有名店，因為佢呢度有 Prada。我啱啱去咗呢間雪糕店，佢呢個窩夫嘅桶咧係即烤即捲俾你，所以啱啱我哋摸上手咧個空係熱辣辣嘅，哇，好靚啊，好唔好味啊？好正。呢個係我都好似食緊冰沙咁呢個。乜朱力醬就 Capri 喎。點解瞓到傻咗啊？原來我哋而家嚟咗個近山腳嘅地方，坐咗喺呢個 garden 嘅前邊，呢度可以望到成條海岸線勁靚。見到個海同埋啲草，海冇草，綠色嘅草。呢個樹，好熱啊！夠食。喺呢個位咧，我哋買咗2張飛，嗰2張飛就係去搭一個單人吊車嘅一個地方，跟住我哋搭去嗰個地方之後咧，就再買嗰個單人吊車嘅飛啦。好靚啊個天！好攰，我已經老了，需要坐。都幾難做。原來呢啲度假生活就係咁，我哋喺周圍坐。有一個係海鮮意粉，有一個係 pork 加好多辣椒嘅意粉。我發現我度假鍋我都係冇乜精神，係對住嘢食先有精神。你覺唔覺？條妹仔。我中意辣真係辣喎！你覺得佢呢個意粉嘅質地係比較實啲，但係實得嚟又唔去到硬。但我都係覺得我哋第一間食嗰個媽咪佬係最好食，嗰就好食，軟硬適中得嚟，但係有啲咬口。呢個反而就係有啲實咯。呢度全部嘅海鮮嘢都唔會差，我發現。呢個青海嚟啲其實食過最好食嘅，新鮮啲喎。所以我哋來自海邊嘅人咧，都係中意食海鮮多啲，係咪？係。咁要逼你話係。
我哋而家排緊隊去玩呢個單人嘅吊車。其實佢呢次咧，你去滑雪會搭嗰啲吊車，但係佢呢個係單人，有啲驚。哇！你睇架車快到。Thank you。我哋而家上山啦，都幾遠啊，其實。而家咁樣肉眼睇唔出係幾斜，但係都真係有啲驚，因為離地超高。哇！好似去咗世界盡頭咁啊！而家喺呢度望呢個海，好似一望無際，好似冇有盡頭咁樣。相機睇係冇肉眼睇咁震撼，但呢度係真係好靚。我哋上咗山頂之後呢，落咗嚟一條小樓梯，行入一個地方，一個影相嘅位。但我哋發現呢度呢，有啲似去咗龍脊咁樣啊！唔係啊，係咪一次去咗龍脊上到山頂呢？跟住你可以影翻我落嚟。好有南區嘅感覺，嚟到呢個位突然之間驚覺，唔覺得啲外國人嚟到香港係會覺得咁震驚。你想去南區睇呢啲景，由城市去到郊野，就可能1個鐘車程內就可以去到。但係可能你係一個喺外國生活嘅人，可能你又要去小島，又要搭船，先可以去到一個好似咁樣嘅地方。所以喺香港係真係有啲幸福，係咪？你可以半個鐘、1個鐘內就可以去到一啲咁有自然風光景貌嘅地方。所以我哋真係要好愛惜我哋嘅山野同埋我哋嘅大自然景觀，冇破壞佢。Bye， Kapi。而家未係日落時分，但已經都勁靚。就而家7點半咋，但個光好靚。呢個係 coconut mojito。咁所以佢有魚，佢有蝦，佢有 mix 啲菜落去做嘅。呢個係一個 risotto with saffron。呢個係龍蝦嘅 feel 嘅 ravioli。哇！我估係 Happy Birthday 嘅意大利文，跟住仲有一個 pistachio 嘅，佢好似一個泡芙，跟住夾住啲士多啤梨喺中間。